2026年嘅第8題啊，咁就關於一啲 similar triangles 啦、證明題啦，同埋都係證明題啦，就係、congruent triangles 啦。咁就我哋先將啲題目嘅資料擺入去先啦，譬如 BD 咧，佢係 parallel to EF 嘅，跟住就係 BC 咧，就係、等於都係 EF 嘅。OK， 咁然之後就長度方面就8啦，跟住 BE 係6啦。OK， 好啦，咁條題目咧先叫你去考慮咧，佢係一個 similar triangle 啦。咁好明顯啦，兩條平行線嘅話，咁搭住三角形就一定係呢個同埋呢一個啦。OK， 好啦，咁所以我哋 part A 咧就首先咧會係做咗嘅簡單啲嘅先啦。DCB 係等於 angle FCE 啦。咁啊，呢個原因就係 common angle 啦，公共角啦，即係。好啦。另外咧就係 corresponding angle，即係 DBC 呢隻角咧係等於 FEC 呢隻角啦。咁就係 angle DBC 係等於 angle FEC 啦。corresponding angles 中文叫同位角啦。咁記得寫清楚係邊兩條線 parallel 啦，係 DB parallel to FE 嘅。OK。好啦，咁兩隻角其實已經夠㗎啦，咁所以咧可以寫結論啦，就係 triangle DCB 咧 similar to triangle FCE 啦，原因就係 AA。嗱，咁如果你用開 AAA 咧冇問題嘅，咁但係你前面呢度咧要寫翻多一對角係一樣嘅，得唔得？總之你寫兩對角就要 AA， 三對角就要寫 AAA， 就係咁樣。咁跟住就嗱，咁佢又提咗你啦，係 similar triangle 啊嘛。咁用完角度，咁好明顯啦，跟住就係玩邊長啦，係咪？咁啊 BC 咧，咁我當咗係 Y 先啦。好啦，咁你望下咯喎，8就對 Y 啦，呢個咧就 Y 就對 Y 加6啦。咁呢個就係嗰個邊長嘅比例啊嘛，咁你咪照寫咯，8 over Y 就係等於翻 Y over Y 加6啦。OK， 咁啊解方程咯喎，咁啊變成二次方程啦，咁所以就 y 嘅二次減8y 減48等於0，然之後就可以用你計數機Formula 01嗰個 function 啦，咁就入1-8同埋-48，咁就會出12啦。y 係等於12，或者係咩咧？或者係-4嘅，咁但係-4你就要寫佢啦 ，reject 咗佢啦。OK， 好啦，咁所以最後呢個結果咧就係個 BC 就係等於12咯。咁就做完你嘅 part A 啦。好啦，跟住到 part B，part B 就俾多咗一個資料你啦，就係、是、個 DA 咧係等於10嘅。OK，and then 佢就叫你去證明第一 ABC 呢一個三角形啦，第二另外嗰個三角形就係 CEF 呢個三角形啦。OK， 好啦，咁我哋望一望咯，就係、是、多咗呢個10，所以你就會知道個 AB 係18㗎嘛。而頭先你計咗呢個係12嚟㗎嘛，咁你 update 翻個資料先，12嚟嘅。好啦，咁咪呢個都係18咯，依家係咪？好啦，呢個18，呢個18，一對咯喎。好啦，第二呢個係12嘅時候，呢個都係12喎，兩對咯喎。OK， 好啦，咁啊兩對邊，咁一係就 SSS， 一係就 SAS 嘅啫，係咪？咁你望下啦 ，AC 呢條線又冇資料嘅，咁其實都好難係 SSS 啦，係咪？咁所以咧就唯有 SAS 啦。而 SAS 咧，佢個特點就係個 A 咧要係夾角嚟嘅，即係呢條18同呢條12中間呢隻夾角，所以其實你連揀都冇得你揀啊，你淨係可以係呢一隻角嘅啫。OK， 而藍色嘅嗰三角形咧，12同18嗰隻夾角就係呢隻，咁咪同頭先一樣咯，又係 corresponding angle， 又係呢兩隻咯。OK， 咁啊基本上其實成個 concept 都已經知道係點做，我哋就可以真係寫出嚟啦。第一 AB 係等於 CE 嘅，因為大家都係18。OK， 而呢一樣嘢係因為佢俾咗個10你啊嘛，咁所以呢個係 given 已知。第二個 CB 咧係等於個 FE 咧，大家都係12。咁呢個係因為你 A part 計咗出嚟噶嘛。OK， 咁係你自己證明佢出嚟噶嘛，咁所以咧呢個我哋就寫 proved， 咁就寫翻以證啦。OK， 第三就係頭先講嘅呢兩隻角啦。好啦，呢兩隻角係點玩法咧？就係、一樣嘅啫，其實同頭先都係 DBC 同 FEC 一樣啦。
咁呢個就係 corresponding angles 啦，或者係叫寫同位角啦，中文嘅話，咁都係要補翻個邊兩條線係 parallel 嘅。OK， 好啦，咁就為之完整地寫咗3個原因啦。好啦，3個條件達成咗之後，我哋就可以寫個結論啦，就係 triangle ABC is congruent to triangle CEF， 而個原因就係SAS 啦，搞掂。